食咗太一年嘅心得好唔好啊？好，你自我介紹下，你叫咩名喎？咁多位你好嚇，我姓杜嘅，叫做可霞。好，企呢邊俾你望。我係一個好偶然嘅機會咁啊，識到阿基姐咁啊嚇，即係喺好唔好彩咁啊，我自己就嗰次打風咁啊，就跌親咁啊，就隻手呢隻左手個骨斷咗，咁啊斷咗個骨咧就突咗出嚟呢度咁啊，咁啊基姐俾咗樽嗰隻利多樂嗰隻俾我搽，咁啊搽咗一個時期啦，咁咧佢成樽俾我喎，咁係咁搽，咁啊晚晚咁搽，一日搽一次嘅啫。哇！咁啊嗰隻手咁啊，好似冇咁大喎，咁啊嗰啲骨啊咁啊，即係細翻啦咁啊。咁啊後來咧咁啊，即係佢同我即係講解咁啊，呢個即係嘅產品嘅功效咁啊。咁我咧就咁啊，即係食佢咩個鐵三角啊，即係嗰三樣嘢啦。三角組合 ，OK。我淨係食咁多嘅啫嚇。咁啊食咗之後咧，隻腳咁啊初咁啊我食魚油丸，我啊最有效嗰隻腳。初食3粒4粒啊，咁啊食3粒唔得，咪食4粒喎，食4粒都唔得。咁啊，後來我咁啊嗰次上個早上個2個禮拜5啊，出去食飯咧，同愛心咩愛心啊，即係咁啊食飯，佢話俾我聽食9粒咁啊，即係而家你即係食好咗咧，嗰隻腳唔痛啊，你先至食3粒保健啦。我聽人講啊，食9粒啊，食咗個零禮拜嘅，而家隻腳咧就感覺咧，即係上樓梯咧，即係有翻力啦。同埋咧，俾我即係硬淨咗我隻腳，即係冇咁，即係好似即係冇咁浮啊，嗰時好浮啊，即係冇力啊隻腳，即係行路都跌啊，即係咁樣啦。即係而家咧，即係硬淨咗啦，食咗啲魚油丸。我分享就咁啦。試下唔用咪先，同埋咧，我聽阿嫻姐你話有一晚咳，你點樣處理啊？係有一晚咳係啊，有一晚咧就瞓下突然間咳喎，即係下半夜啊，咳到我都瞓，即係咳到唔收得到喎，即係嗰晚咳，即係突然間咁咳喎，咁即係知啦，即係好麻煩咁啊咳，即係咳就成家人都嘈醒㗎啦。如果我咳就，咁啊，即係我直覺自己諗啊，橫掂都係啊，咁啊鐵三角試下啫。嗰隻最強嗰隻咧，即係嗰隻大 X 嗰隻，嗰隻係嘛？嗰隻係咪即係呢隻大 X 啊？係啊。係啊，呢個大 X，因為包裝變咗。係啊。係啊，大 X 啊，係啊，呢個就細 X。係啦，所以個大 X。咁啊滴咗兩罐我喉嚨嗰度。咁咧就當台咧就慢慢咧就咁咧就就冇咁咳啦，咁啊後尾咁啊真係冇咳啦，咁啊我一覺就瞓到天光啦。哇！係好有聰明，好有智慧啊！冇人教佢喎，佢自己就覺得即係我自己係咯，健康3個組合乜都得，咁啊直覺上佢就自己好聰明去攞喎。最強嘅咁先有效㗎嘛。係咯。